5年冇見啦，大家，我係1440啊。今次呢，想講下官賓啊，唔知大家對官賓有啲咩印象？係一啲叫 free hugs、free sex，嗰個公共廁所，甚至有啲係咪有啲毒品嘅交易啊，甚至係啲即係再過分啲嘅一啲行為。可能我哋咧即係聽到網上好多唔同嘅謠言啦，甚至我哋可能會冇去 fact check，然後又會信啦。的確咧，好多謠言咧係滿天飛，而我哋咧通常接收到嘅一啲，通常係啲最爆、最搶眼嘅一啲嘅謠言㗎嘛。所以咧，嗰啲謠言通常一定係最差、最差、最 eye catching、最令你好想去關注。咁啊喺度提下大家就小心啦，因為咧都可能我哋都唔會知邊個係真邊個假。反而如果你真係好關注嘅，可能你就去自己望下啦，或者可能你睇下啲 YouTuber，或者再睇下其他人嘅報導，或者甚至如果一啲謠言去到你度嘅時候，你就停咗佢啦，唔好再即係散開佢啦咁樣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聽日再講。